如果8間大學同時炸你營嘅話，我哋留學生不足、收生不足，澳洲政府都唔會有好日子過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enny。今日呢條片又留喺屋企同大家講下嘢咁樣啦。因為近排柏斯係非常之凍，完全凍到唔想出街。就算我喺屋企都係咁着衫，係咁着長褲，凍到唔想出去咁樣啦。咁所以今日呢條片呢，就留喺屋企同大家再分享下少少嘅社會 topic 啦。因為近排澳洲社會真係好多嘢發生，我亦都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咁樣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其實我就唔知應該可以歸納做咩主題咁樣嘅，但係佢就牽涉咗好多日常嘅嘢，係同我哋日常生活非常之好 related 嘅。咁但係而且呢樣嘢個 consequence 個影響都係幾深遠嘅。咁我唔知應該歸納咩主題，咁但係大家睇落去啦吓。咁我喺前幾條片咪同大家分享過話，澳洲而家人口越嚟越多啦，而且亦都因為咁樣房價爆升咁樣嘅。咁如果未睇呢條片嘅觀眾朋友啦，可以去我 channel 睇翻，因為今日呢條片呢，算係繼上條片有少少延續落去咁樣嘅。如果你唔睇翻呢，你就好可能唔知我噏緊乜嘢咁樣啦。咁喺我上次拍完嗰條片之後啦，咁澳洲政府亦都慢慢開始有啲最新嘅季度數據出咗嚟咁樣嘅。咁喺呢啲數據入邊，亦都有啲跡象話俾我哋聽，澳洲嘅經濟個差距會越嚟越大嘅。咁你可能問啦，你咁講即係咩意思啊？咩叫差距越嚟越大啊？咁我哋首先從幾方面睇起先啦。首先我哋就從就業人口嗰度講起先啦。咁喺過去12個月，好多個行業啦，其實對呢個就業人口嘅需求都有上升嘅趨勢。當中以 healthcare、education 同 scientific professional 呢3個行業係上升得最勁嘅。咁而呢3個行業亦都係列入 skill labour list 入邊嗰度嘅。所以如果你係以 skill labour 身份想入嚟澳洲做嘢、定居 whatever reason 都好啦，而且你亦都係呢幾個行業嘅話啦，你係可以 expect 澳洲政府係會極速批你個 PR， 因為係真係好缺。但係唯獨零售同 hospitality 呢2個行業係跌咗嘅。咁我哋從好簡單嘅角度去睇，咁如果你話 demand 大過 supply 嘅話，咁我咪需要人咯。但係調翻轉 supply 大過 demand 嘅話，咁我咪唔需要人咯。雖然話澳洲政府喺過去2年係不斷咁樣加息，即係務求話想個失業率係想升翻啲咁樣嘅，冇錯。而且的確個失業率係比之前最高峰通脹最高峰嘅時期係升咗啲嘅。但係呢個情況只係喺某幾個行業嗰度發生，即係 even 喺現在高息環境下啦，我頭先提及嗰3個行業啦，佢哋嘅需求仍然都係非常之高嘅，即係仍然都係唔夠人去填補呢個職位嘅需求咁樣嘅。咁喺澳洲社會出現呢個情況嘅原因係因為人口增加，但係佢唔係單純嘅人口增加，佢係呢個人口增加並冇平均分配喺呢個社會入邊。因為自從 Covid 之後啦，澳洲宣布開翻關，開始俾啲 overseas 嘅人入嚟啦，好多人係從海外湧入嚟澳洲。冇錯，我係要用到湧呢個字。我哋先唔好理呢堆人係因為咩原因要嚟澳洲，未必過嚟讀書、移民 whatever reason 都好啦。總之就係好多人入嚟澳洲嘅。咁但係喺呢堆人入邊，其實 skill labours 嘅數量唔算太高，但係相反低技術人士係佔咗大部分。咁當呢堆低技術人士需要去打工賺錢維持生活嘅話，因為佢哋所擁有嘅技術係有限，所以佢哋只可以能夠向低技術嘅工種埋手，就譬如零售、hospitality 等等嗰樣嘢啦。咁所以就造成咗而家澳洲社會勞動力不平均嘅呢種現象啦。但係故事都仲未完嘅，唔係話單單話咁樣唔平均就算嘅。呢種現象亦都衍生咗另外一個問題，除咗頭先我提及嘅房價飆升之外啦，甚至乎我哋嘅保險啊，亦都會影響到嘅。因為你間屋越嚟越貴啊嘛，咁你當然要更貴嘅保費去 cover
去更高價值嘅嘢啦。咁再擴闊少少啦，我哋平時嘅二手車啦、醫療啦呢兩方面嘅成本亦都會越嚟越貴。咁社會你個人多咗，自然對車對醫療嘅需求就會更大啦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唔單止喺房屋保險，我哋嘅車保、醫療保亦都會因為咁樣而加價。所以暫時見到呢個突然嘅人口增長啦，佢帶嚟嘅問題個影響都幾闊下嘅。咁澳洲政府就察覺到呢個問題啦，就話：喂，唔得掂喎，好多人嚟澳洲喎，咁樣落去搞唔掂喎。咁所以暫時佢哋嘅 priority 咧，就需要喺好短時間內去解決人口過多嘅問題。咁澳洲政府就諗到條所謂嘅絕世好橋，就突然喺上個月宣布就會話：哦，我哋要限制留學生嘅數量。咁我聽到之後呢，真係眼都突埋出嚟。咩料啊？乜搞啲咁嘅嘢啊？即係澳洲留學生嘅市場有幾大，大家唔需要我多講啦。即係平時喺香港應該見到好多成日搞啲澳洲升學講座啊，咁樣等等各樣嘢嘅。即係澳洲大學喺國際市場係都幾有吸引力咁樣嘅。咁澳洲8間大學呢度係有幾多個留學生喺入邊？咁仲有啲可能中學就已經過嚟咁樣嘅。咁呢啲留學生係米飯班主嚟噶嘛，cut 咗佢喎。咁即係點樣啊？咁實際澳洲政府話要減幾多個留學生，其實現階段都係未知嘅。佢只係宣布咗，我將會做呢樣嘢。但係澳洲政府喺批學生簽證個程序上，就其實已經靜雞雞做緊手腳噶啦。咁首先，學生簽證佢係批嘅速度係比以前慢咗，咁即係唔知佢係特登拖慢啦，定係佢人手唔夠去批咁多學生簽證，定係點樣啦？我先唔假設佢咩原因，但係整體個速度係慢咗嘅。咁所以有好多學生都係未趕得切時間去開學咁樣嘅，佢可能譬如話2月開學，但係3月先攞到 student visa 咁樣嘅。咁可能你話啦，喂，咁我申請旅遊 visa 先入咗嚟澳洲先啦，咁我咪趕得切開學咯。咁入咗嚟澳洲，到時我先再搞 student visa 咁樣咯。但係而家呢個做法已經係唔得噶啦。澳洲政府已經，我唔算話係 ban 嘅，即係你成功嘅機會率唔高咯。如果你咁樣做，所以如果有啲咩中介同你講話，趕開學啊，入咗澳洲境，攞旅遊 visa 入咗澳洲境先再算啦。你千祈唔好信佢。你好大機會會俾人彈翻轉頭嘅，到陣時佢唔單止要你中途離開澳洲，你仲可能會留有 bad record。你想再即時申請翻張學生簽證呢，就更加難啦。咁同埋啦，如果你係報啲不知名大學嘅課程嘅話啦，即係可能係啲乜 cert 啊呢啲咁嘅高危 course 嘅話啦，佢批你學生 visa 嘅機會亦都未必會咁高嘅，因為澳洲政府係驚你過嚟澳洲真正嘅目的唔係讀書。但係澳洲政府咁樣做係咪真係解決到問題呢？就其實真係一個非常大嘅問號啦。因為澳洲政府佢唔可以持續性咁樣做，佢唔可以持續唔俾啲學生入嚟，因為澳洲留學生嘅市場實在係太大啦，帶嚟嗰個經濟效益係真係好多嘅。先撇開政治層面先啦，如果8間大學同時炸你型嘅話我哋留學生不足，收生不足，澳洲政府都唔會有好日子過嘅。咁暫時嚟講，8間大學未出聲，咁就可能我 expect 佢哋嘅收生情況暫時都係理想程度啩。咁但係當澳洲政府開始 cut 人嘅話，咁到時8間大學開始出聲呢，咁我哋就有戲睇啦。咁所以呢啲暫時嘅短期措施啦，我覺得就應該對未來想過嚟澳洲讀書嘅學生個影響會比較大。咁我唔知個影響對香港學生或者其他國家嘅學生係有幾大，但係我覺得大家需要去打聽一下，究竟而家喺學生 visa approval 嗰個程序上邊有冇啲咩改變，又或者佢哋嗰個 approval time frame 會唔會拉長咗好多？如果唔係呢，你就要盡快去
去入紙申請咁樣啦。如果你而家已經喺度攞咗學生 visa 嘅話，可能呢樣嘢對你嚟講個影響冇咁大，未必關你事咁樣嘅。但係或者你可能要打聽下，你畢咗業之後，你攞呢個 graduate visa 嗰個程序會唔會有改變？因為佢可能唔想咁多人留喺澳洲 ，unless 你係 skilled labourers 嘅話，佢就可能會極速批你 PR 啦。但係如果你自己讀緊嘅科唔係 on skilled labour list 嘅話，你有可能會好難留喺澳洲咁樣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就應該會喺未來呢一兩年呢，就會慢慢逐漸再去深入地探討咁樣啦。因為澳洲出年大選，好似唔知9月係呢個 Federal Government 嘅選舉，咁所以我 expect 啦，解決人口問題啊，不論你係留學生啊、移民啊，同埋呢個房屋問題等等各樣嘢，應該會係各個候選人重點宣傳話題之一嚟嘅。因為而家係真係好多澳洲人係 struggling 去揾一間屋，或者佢哋嘅 income 係根本 afford 唔到一間屋，即係每日嘅新聞亦都係講好多呢咁嘅 topic 咁樣嘅。咁所以任何一邊當選啊，咁出到嚟嘅影響都可能會有唔同嘅。暫時喺呢個 big picture 上面，我哋都係一個未知之數。到底將來會發生啲咩事，我係唔知，亦都答你唔到咁樣嘅。但係有一樣嘢好肯定嘅就係澳洲政策上通常都冇咁快嘅。假設你今日講佢可能搞你1-2年啊，要做啲諮詢等各樣嘢先會真正實行嘅。咁所以喺短時間內，我覺得呢個現象亦都會維持咁樣，唔會變壞，亦都唔會變好。但係佢幾時 cut 留學生呢？我就真係唔知啦。但係對未來想過嚟澳洲讀書嘅留學生，你應該會係最大嘅受害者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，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開埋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係咁，拜拜。